問動機，完全是妒忌。旁人情報禍及自己，句似必殺技。語言遊戲，大路疾飛，巡遊地獻技。暫且不講理，吞聲忍氣。去到未見到證據，才尋獲自己。Chasing the truth, yeah。不想對你諂媚 ，Love is the crew, yeah。不必你推我避，謠言無理，對説作非，哪裏順起 ？Yeah yeah yeah， 流言情美，似詐似欺，聽了最好是忘記。早上8時正，而家係早晨新聞報導。加拿大舉行國會選舉，2200多萬名選民將選出國會308個議席。因為時差嘅關係，東部選民率先投票。今次選舉將決定總理馬丁領導嘅自由黨能否延續13年嘅執政地位。巴西發生巴士相撞事故，兩架巴士喺聖保羅州一條公路迎頭相撞，撞擊力巨大，造成32人死亡，包括2名巴士司機。冇紅腫、冇發炎、冇敏感，記得 keep 住食抗生素，唔好刮親啲傷口。等啲新嘅皮膚生翻出嚟咧，就冇事嘅。唔該晒，麻煩晒。唔麻煩，係你自己辛苦啫。邊個咪紋身嗰時係貪有型，點知去到大公司要做身體檢查，一除衫嗰時先至嚟後悔啊！係咧，未請教你做聖行。鍾志，喺2004年3月4號。你以油尖區刑事偵緝科督察嘅身份，參與咗西九龍重案組所展開嘅一項名為飛魚嘅臥底行動，係唔係？係。請你講下，你喺呢項行動入邊所做嘅係乜嘢咧？我喺當中嘅工作就係以非警務人員嘅身份，深入活躍於旺角區嘅三合會組織裏邊，搜集情報，偵查有關人士佢嘅犯罪活動內容，然後向我上級彙報。當我哋搜集足夠嘅證據嘅時候，就向有關人士提出檢控。咁喺你做臥底嘅呢2年期間，係咪一直都跟住被告潘天瑜做嘢啊？係。嗱，根據強積金登記嘅記錄顯示，你係受過喺被告嘅間財務公司入邊工作嘅。咁請你講下你喺財務公司入邊嘅工作情況。主要係負責放數同收數，而其餘嘅時間我係兼任被告嘅司機。咁6月22號喺被告嘅一個社團聚會入面，你有冇出席咧？有。你當時聽到同埋睇到啲乜嘢啊？當時我見到被告同佢嗰啲所謂兄弟嘅江湖朋友有講有笑，而席間被告更加向佢嘅朋友承認佢係三合會成員。咁當時被告點樣講啊？被告當時同佢嘅朋友講：而家大佬俾人拉晒啦，剩翻我同你。跟住佢嘅朋友就答：大佬只有一個，就係你。跟住被告就同佢講：你話係，咪係咯。冇嘢，我唔打死賊佬。被告，請你緊記法庭嘅守則。我唔會作出第2次警告。Ivy， 我好痛啊！你抌到我，你咁大力抌我，做做咩喎？平時你見到我又攬又錫㗎。平時你都唔會好似咁樣失驚無神一步就答我啊嘛，以後都唔好點知啊！喂，你企喺度啊！我未講完啊，我先嚟警告你㗎，好心冇恐怖。警告我咩啊？收緊要為大佬年報仇啊，響晒袋要買起你啦！等你仲摸一摸自己行街，知唔知我擔心你㗎？我 call 你人福嗰啲電話又改咗。咁你仲知啲乜嘢？咩你知驚你咩？我唔係驚我自己有事，我係怕所有份人傻㗎嘛，成日都係爭上位，我驚我攞我嚟做藉口，然後踩過人哋，陪你咪搞事咋。嗱 ，Ivy，我知你知嘅嘢唔知咁少嘅，同我翻差館落個口供好冇？你都黐線㗎！你做我低，你只犯賤咋，我唔會做緊錯事㗎，我唔會翻差館落口供㗎。因為咁啦，頭先你跌落地下都痛㗎，同你睇嘅醫生照個 X 光，穩陣啲好冇？
你個死差佬啊！坐爆！你知唔知自己喺邊度啊？開聲埋聲死差佬，識唔識避忌下？我使乜同你避忌啊？而家係佢對我唔住啊！之前又話會同我一生一世，頭先又會帶我醫院，你死啦！等我仲咁好心嚟警告你，連咪死知我會白縮緊呢條出嚟啊！收聲啊你啊！搞掂嘅。咩名？住邊度？阿晶啊，使唔使揾啲伙計送你返？唔使，摔機係會惹是生非啫，但未專忘恩負義。年幾之前，我喺畢叔父面前保過一條命，佢會記得嘅。今次佢頂籠攞我嚟做藉口，攞下彩嘅啫，唔係真係夾我嘅。我叫咩名？我本來咪你阿嫂咯。你睇下，我問咗佢都係好㗎。不如問佢點解咁冇一齊有我啦？坐低講坐低。啊，大家做嘢啊！走啦。你唔好記得啦，當日係你只話唔得啦，先唔同我上床啊。係我可憐你話同情你啊，冇同人講啊。收聲啦！我仲話你好力水，仲話你勁，原來你乜嘢都係講大話。收聲啦！坐低啊！我而家問你一句，你夠唔膽對住光管發誓？老實嚟講，呢2年嚟，究竟真係唔得先唔同我上床啊？定係還是我跑咗始終嫌我污糟啊？講夠嘅啦！你講啊！叫你坐低啦！我坐低後悔啊！雖然條罪唔係好重，但話晒叫釘死佢啊！我唔會後悔嘅。我唔係講緊人哋個龍頭啊，我係話緊你個女人。咩我個女人啊？我做所有嘢都為咗掩飾身份，全部都係正經工作需要，又冇去私人感情嘅。喂，唔知你份人咩？我哋咁多伙計啊，有邊個喺你眼中啊唔係正經工作需要？有邊個啊同你會有關係啊？明叔，人哋咁講我啊？就係你叫得我一個阿叔，我先當你自己人講多2句。嗱，阿晶，冇人話做人咧要大癲大肺，逢人認大佬先叫交遊廣闊。只不過我哋當差嘅一支張紙喺前邊，又睇唔到後邊。我哋大家做伙計嘅要互相照應。但係你平時份人咧就收埋埋，明叔就知你啫。聽日啊，你過到去第2個部門啊，新人新豬肉啊，人哋見你咁古怪啊，邊個就你啊？蝕底啊！知道啦。喂，係我係。OK，咁你幫我睇下其他分店會唔會有貨啊？唔該。好啊，麻煩通知旺角嗰邊嘅同事，話俾佢哋知我一個人嚟攞啊。唔該。你而家去旺角啊？香港幾大啊？唔通成世唔去旺角咩？sorry， 叫鐘 Sir 先啊嘛，失覺晒。喂，懟完我大佬出嚟之後，扎即過嚟旺角啊？呢度旺角嚟㗎，你阿 Sir 擺架車響街度，哇，係好危險㗎喎！喂，係咪想玩嘢啊你啊？喂，阿 Sir，我邊度玩嘢啊？做良好市民，關心下你哋啫，係咪？咩啊？點個心啊？如果我知有啲咩事嘅話，起碼幅相可以俾我同事去揾啲良好市民出嚟協助調查啊嘛！你咁大聲，你貴過揾你。啊係啊，我車尾呢一帶咧，我自己揩花㗎，唔關任何人事，你放心。我唔中意屈古惑仔。阿晶啊，冇話明叔啦，趁未有長氣啊！嗰班古惑仔啦，無所事事，大把時間手。如果佢哋揾你算賬啦，可以等1年半載都得㗎。我唔係闊佬懶，你放手唔管呢班人啊！但係我做得臥底就拉佢哋㗎啦。你知，我知，佢哋都知㗎。同我係咪無情無義根本就兩回事，因為我份內事嚟㗎嘛。再講啦，佢哋都唔可能以為做嗰啲偷呃拐騙嘅嘢係天經地義嘅事嚟㗎。總而言之咧，呢單嘢放到邊度拆都好，理虧嘅唔會係我係咪？總之小心咪使得萬年船啦！呢個道理我點會唔明啊？條船如果係危險嘅話，你踢我都唔想啦。 喂，係咪想玩嘢啊你啊？喂，
喂，係啊，我等陣先，我換個靜啲嘅位。係，喂，好唔好啲啊？而家，我喺旺角，啱攞完啲嘢咯。我頭先有人叫我小心揸船，你係叫我小心揸車。得㗎啦，總之安全至上啊嘛，遲到都冇到。我唔講住啦，遲啲咪再傾，等多我一陣啊，拜拜。姚叔啊，幫我通知環頭伙計叫你出去做支援。咩事？留意一個戴紅色 cap 帽嘅，可能嗰度。可能係。阿晶，小心係摔筋啊！先生，真係。早上8時正，而家係早晨新聞報導。加拿大舉行國會選舉，2200多萬名選民將選出國會308個議席。因為你由天黑跟到我天光啊，包晒我晚飯先係早餐，我都冇料爆俾你㗎啦。你一時間未諗到啫，你慢慢諗下。巴西發生巴士相撞，你慢慢啊。兩架巴士你去邊啊？我兜埋你啊！一條公路。我為你咁耐皮啊，夠啦，你慳啲啦。你都識講個係我條仔啦，你會蠢到把你自己條仔撩出嚟啊？你都傻。警方稱意外嘅肇事。對唔住啊！對唔住啊！對唔住啊！一架巴士司機知啊。點啊？你成晚冇料到啊？係知道佢叫疏筋嘅咧，會冧佢條仔，所以佢咁手。就睇佢咁緊張嗰條仔，我諗佢都唔會爆嗰條仔衰日出嚟。佢唔係咁天真啊！佢條仔係我哋差人嚟嘅喎。等阿 Ken 再跟落去，睇下有冇料再講啦。事件中總共有我哋夠鐘啦！你成晚冇瞓，你夠唔夠精神啊？我哋要行㗎啦。得㗎啦，行啦。我唔係去考會考，基本上帶個人嚟都得㗎啦。其實佢哋話你過檔嘅，上次個死咗你見過㗎啦，點解仲要親自上嚟傾條件呢？你唔係諗住坐定呢架嘛？就算係要講價，我今次嚟都幫你同佢傾兩講啫。所謂先敬羅衣後敬人，你有幾多人工，下下就代表你係咪一個有本事嘅人。況且到我正式上班嗰個禮拜，呢度嘅社長放咗假，我而家嚟打定親招呼都叫做有家教啊，係咪？今日個臥底神探5點鐘會上刑庭啊！根據今次嘅審訊程序，佢係第一個俾證供㗎。Good。小姐，你坐陣先啦，知唔知三開緊會，好快就會見你哋嘅啦。叫我 Samantha 得啦，我哋好快同事咯。你坐先啦，唔該晒。喂，原來頭先喺 lift 入邊嗰個咧，好似係 Emily Chang 程美麗呢度嘅總編啊嘛。咩？你認得佢㗎？咁你又唔同佢打招呼嘅？俾佢知道我認得佢，邊好意思偷聽我哋講説話咧？哦，原來你係特登將佢啲古仔話俾佢聽嘅。我仲要睇下所謂做大師嘅人係咪唔會偷橋。喂？哦，咩啊？喺醫院？咁你有冇影低相啊？send 佢嚟睇下。點啊？係 shot 緊啲料喎。
世強話 check 到原來前晚飲醉酒同人嘈，打傷咗條友，自己都重傷，而家仲瞓咗喺醫院嗰度。冇人尋仇，即係故仔冇料到。社長得閒未啊？我趕住攞份碼頭俾佢睇㗎。得啦，你入去啦。唔該你。不如索性轉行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咁啦。廢柴！家姐一早翻嚟就鋸人。唔係鋸人，呢啲叫自然淘汰啊！呢啲咁嘅質素啊，吞泡縮骨揸流灘，擺喺外邊3個月就俾足面社長啦。但係今日社長又見新人啦，頭先嗰個 Samantha 去競洲行嗰個又上咗嚟，我諗佢真係提早過嚟坐 Peter 個位啊！許心妍啊嘛，我知佢係邊個啊？頭先同一架 lift 嘅。咦？咁我見完社長實會過嚟同你打聲招呼擦鞋嘅喎。你使唔使我幫你同佢講話？你唔得閒見佢，俾個下馬威佢先啫。頭先人哋喺 lift 度，佢扮唔識我啦，點會同我打招呼啫？公佢都未正式翻喎，份人使乜咁囂啊？囂唔囂我就唔知，不過佢係俾説話我聽嘅。我知佢想睇下我對古仔有冇興趣先至係事實啊嘛。喂，我哋冇古仔咩？大公司嚟㗎，使抄佢哋？我哋梗係不屑做埋呢啲行為啦，唔知人哋會唔會啊嘛？佢都就嚟過嚟，喺呢個時候仲要幫我舊老細搶我哋新聞，有着數咩？社長既然高薪挖角，當事人要證明自己有價有市物有所值，最好嘅辦法莫過於漂漂亮亮贏一仗先至過嚟呢邊啦。咁我哋更加冇理由由佢啊！啱啊！所以今期書個封面頭千祈唔好攞個社長嗰邊住，費事俾人及到。你唔係嘛？阿妹，叫全世界去鬧下 O 記近排有啲咩行動進行緊，仲有 call 嗰批發嘅微衣，睇下 O 記同埋 ICAC 以前幫襯開嘅鋪頭有冇準備大批嘅紙箱俾客用，分分鐘係啲警察用嚟封鋪拉人用㗎。係 OK， 我哋而家翻嚟。其實我哋下個禮拜都過檔㗎啦，點解呢個禮拜都仲要同你爭新聞嘅？我就要證明多次俾嗰個女人睇，佢哋而家請翻嚟嘅人係贏過佢嘅人，唔係二打佬。喂，老細啊，放心啦，冇偷懶。我頭先跟住臥底抄上庭，而家諗去翻屋企啩？哇！呢個差佬真係講完反應豬肚啊！今次冇死啊，老細。咩角度應齊晒，呢人手功課交啊！你放心啦。嚇？唔使跟呢單嘢，但我哋唔係攞佢嚟做封面嘅咩？你理得我咩原因？總之我叫得你咁做就咁做。我話知你而家嗰邊6個大風扇有幾精彩，你即刻等我同我話你以前個 friend。係啊，以前啲灣仔警署近啲做留面嗰個啊，你問下佢有冇懷疑到屋企近排忙緊啲乜嘢？你就咁問下佢有冇見班人叫外賣定係遊閒嚟食飯，就已經知道班人係咪做緊大鑊嘢啦！死蠢係咁啦。你已經跟得好貼㗎啦喎！啲新牌仔硬係要我趕時間就嚟通街走嘅，阻鬼住晒。要 block 啊！唔係啊嘛？唔好勞氣啊，等我嚟。唔好意思，小姐，前面嗰啲快相，麻煩你適時 check 牌唔該。阿 Sir，咩我哋行快咗少少咩？前面50，你行咗70，唔少噶咯喎。50大直路，冇路口，冇斑馬線，冇剩啲 set 嚟要我哋行50名裝啫。check 牌唔該。阿 Sir 啊，其實我哋約咗趙 Sir 啊，你喺警訊嗰度主持交通部嗰個趙 Sir 咧，我阿叔嚟㗎，俾次機會啊，我哋下次唔敢㗎啦。陣間俾次機會問你阿叔，睇下我哋覺得你啱唔啱？唔該，麻煩你俾杯 double espresso 我。好，請等等。喂，你喺邊度啊？咁嘈嘅？邊位㗎？姓鐘嘅定個位？哦，呢邊請。嚇，你呢頭咧話掛住人，呢頭要人等你嘅。唔該，俾杯水我先。好，等等啦。咩環境啊？快啲嚟啦！我等埋你自己俾我食過。我唔同你講啦，電話入。陣間見，拜拜。OK，我食完 lunch 嚟睇睇。拜。喂，係點？佢哋真係做過呢啲料嘅咩？咁嗰陣時嘅消息來源係點㗎？話好嘈啊！嗯哼，嗯。我想提提你，去到龍匯道小心揸車，有快相。嗱，你聽我講，佢哋早我哋一日出書嘅。如果勁周刊班人臨時臨急改頭條封面嘅話咧，佢哋嘅機房一定加班嘅。你叫 Nick 查下咪知咯，咪知個女人咪有心同我哋鬥快搶單新聞。唔該。
你識做㗎啦，係咁。俾多杯 double espresso 我唔該。根據江湖傳聞，深水埗呢排多咗好多公園街頭聚嗰個 case。另外就有3個鳳姐俾人連環打劫，仲有就係旺角近排多咗好多企街，講到有啲規模嘅料就係得呢啲咋。佢係全部周刊攞得嚟做封面古仔啊！點會單係 O 記啊？去捉啲阿公阿婆斜釘推牌九，又或者係捉啲有食有拎嘅賊仔咁小兒科啊？佢哋一定係收到貨，我 O 記做緊單大嘢，我哋冇理由咁樣搶唔到佢彩嘅。點啊？喂，老細啊！你去咗邊啊？我 call 曬全世界翻嚟開會啊，就得你一個潛水？我冇潛水咧，我跟緊臥底差佬啫嘛。頭先我咪叫你唔使再跟咯，我哋要改封面古仔，嗰啲咁濕碎嘅無間道留翻下期都未遲啦。唔係咧，我見到差佬9間4嚟旺角，我諗住有邊度噶嘛。頭先去泊車一陣，真係差啲同個仔嘈㗎。幫我通知環頭夥計，叫你出去做支援啦。咩事？留意一個戴紅色 cap 帽嘅，可能佢喂，好似俾你發現咗。咁你仲嗱嗱臨閃？你係咪想俾個差佬打一身啊？阿姐，小心係摔筋啊！冇事啦，記得咗啦。個差懵下追第二度。而家唔知邊個懵下咧？你快啲翻嚟啦！我等緊人翻嚟幫手割料㗎。咩事啊？阿 Ken 嗰邊有人開槍啊？阿 Ken 啊！你答我 Ken。早上8時正，而家係早晨新聞報導。加拿大舉行國會選舉，2200多萬名選民將選出國會308個議席。因為時差嘅關係，東部選民率先投票。今次選舉將決定總理馬丁領導嘅自由黨能否延續13年嘅執政地位。巴西發生巴士相撞事故，兩架巴士喺聖保羅州一條公路迎頭相撞，撞擊力巨大，造成32人死亡，包括2名巴士司機。另外11人受傷。警方稱意外嘅地點能見道街，並非交通黑點。過上嗰啲架撐整好晒未？其中一架巴士嘅司機落網駕駛錯字。唔該。早晨，華叔。咁早啊，鐘生。琴晚你哋公司又鬆頂開空調喎，好生意啊！冇法啦，我哋啲小生意嚟嘅啫。我哋啲客全部話要喺假期前度到船期啊嘛，咪要翻嚟開通宵，睇有冇得打尖咯。大生意小生意都係生意啫，冇所謂嘅。唔好意思啊，成日麻煩你同夜間嗰個黃伯開門閂門。早晨，鐘生。唔該。早晨咁多位。中間早晨。早晨。你仲有冇遲啲啊？你又係啊！叫阿輝約啲古惑仔咁早啊！我哋翻嚟嗰陣等嚟咗啦。你有冇遲啲啊？啱啱有單 case 跟緊，咪一嚟啊爆我脾氣係嘛？你知我叫你上嚟做咩㗎啦？我知，識咗你3年啦，3年之後你又調環頭升職啦，我就3年又3年繼續到你條針。總之我同上頭講加你人工好唔好？遲啲會有個房屋記科勞你，自己人嚟㗎，放心跟佢啦。你嘅。咩嚟㗎？針孔攝影機啊？鏡頭咧？你25號生日啊嘛，點仔？個線人影晒相，阿輝將佢啲嘢交低晒㗎啦。不過呢條友仔出咗名咧，就唔信我哋啲伙計嘅。而家我打算揾阿歐陽接手 handle 佢，貪歐陽把口夠掂啊嘛。你覺得點啊？冇問題喎，但係呢條針好似唔係好想俾人知道幫我哋 CIB 做嘢，咁但係又揀個咁開揚嘅天台見面嘅。
怕係睇得港產片多啩。喂，聽講今朝 O 記想開波噃，我陣間都會落個場度睇下㗎啦。不過 O 記就算真係踢得悶嘅，冇3點都1點啦。你大可以慢慢食啲嘢先至落去睇都未遲。唔好啦，費事人哋話我晏。喂，歐陽啊，鍾 Sir，喂，葉 Sir 咧去緊現場㗎啦，照程序做嘢，有咩問題嘅 call 我啊。拜拜。即時車牌啊！呢條路唔係行50公里嘅咩？知係最好啦，不過我哋儀器 check 到你架車係行56，扣回公里仲係超速喎，先生。唔該車牌啊！你架車馬力大，你自己都知㗎啦。就算你係咁依揼下，都快過人哋好多，自己維下先得㗎，咪唔會好似今次咁亂網咯。係嘅，係嘅。得啦，你可以走啦。拜拜。呢位㗎？姓鐘嘅定哦，呢邊請。嚇！你呢頭咧話掛住人，呢頭要人等你嘅。唔該。俾杯水我先唔該。好，等等。咩環境啊？我唔同你講啦，電話入。陣間見，拜拜。OK， 我食完 lunch 過嚟睇睇，係咁。喂，係點？佢哋真係做過呢啲料嘅咩？咁嗰陣時嘅消息來源係點㗎？嗯哼，嗯。喂，哇，好嘈啊！喂，可唔可以啲而家？哦，我仲喺旺角啊，啱攞嘢。我想提提你，去到龍匯道小心揸車，有快上。哇！頭先有人我叫我小心揸船，你係叫我小心揸車，得㗎啦，總之安全至上啊嘛，遲到個冇到。喂，我唔講住啦，幾點咪再傾，等多我一陣啦，拜拜。唔該。你識做㗎啦，係咁。俾多杯 double espresso 我，唔該。好啊，冇啊，俾杯檸水佢。好，請等等。喂，先生，你都好唔俾面喎，即係嫌我頭先講電話太大聲嘈住你，咁啊，所以你嫌我煩係咪？我曾經嘗試大聲過你幫你遮醜，不過唔成功，我已經盡咗力㗎啦。如果你嫌醜嘅話，你就坐埋嚟。我哋聽講呢張台係姓鐘嘅訂喎，好似係我打電話嚟訂嘅噃。爹媽咪，喂，好彩我都唔係最遲嗰個啫，噔噔噔噔，送俾你哋嘅。哇！又請食飯，又送禮，幾時變得咁富貴啊？你兩位咪煩翻自己結婚週年喎，1年好一次啫。如果咁都唔好嘅話，會俾人話不孝，出街俾雷劈㗎。你咁賣口乖，邊個教你㗎嚇？學我咯！如果唔係我氹到你，你點有 Michael 鐘啊？咪係？咦，Uncle Mark 咧？佢唔會唔嚟啩？係喎，Mark 好少咁遲嘅喎。我同佢通咗電話，佢做緊嘢，趕嚟嘅。唔好意思。差禮物啦。點啊？情報科嘅鐘 Sir 嚟咗，睇嚟情報科嗰邊隨時都確定到目標單位入邊嘅情況，有陣做嘢小心啲，唔好衰翻嚟啊 ！Yes sir。鐘 Sir，喂，鐘 Sir，咩情況？過去嗰一個禮拜，佢哋曾經幫襯過外賣嗰7間茶餐廳嘅電話。今朝早我哋已經轉咗線落嚟，只要佢哋 call 任何一間，狗仔都會有準備，派人扮伙計送外賣上嚟。呢度個廚房應付到㗎啦。嗰班人又點會分得出佢嗌緊外賣係邊個廚房煮出嚟㗎？啲茶餐廳嘢食咧，間都差唔多啦。你睇下，連啲廁所一模一樣咁噏耷就知啦。都聞到少少啊！我哋 Kim Sir，
今日你哋師組有冇另外準備一啲人手喺附近 stand by？ OK， 一日未行動，我哋班狗仔一日都唔會收工嘅。反而係鐘 Sir 你 A 組嗰邊嘅線報，今次似乎唔多穩陣噃。未肯定佢哋批軍火度守未，我哋班手足一日都只可以企喺度嘅啫。放心啦，佢哋上面嘅竇得500尺，邊間係房邊度擺床，我哋已經通知咗辦外賣嗰個伙計嘅。只要佢一上到去夾清楚，多咗啲咩行李啊、皮篋啊、大型膠袋咁，到時再拉人都未遲。走！3隻貓仔突然之間出咗街，冇理由㗎。根據報告分析，佢身第一餐一定係叫外賣㗎。鐘 Sir，佢哋會唔會飯都唔食就開始做嘢？我哋狗仔邊個喺外邊？係亨 Sir 嗰組。叫人佢哋照對功夫啦。今日我哋目標人物改變咗行程習慣，我哋一定可以甩。 Yes Sir。如果要 OK 做嘢啦，就要而家出聲。呢度附近有好多學校啱放緊午飯。如果我哋而家喺街度拉人嘅話，我諗你同我都知道搏唔過。希望佢哋轉下口味，飲餐茶。希望啊！前面直行有間潮州粉麵鋪，佢哋第一落嚟幫襯過嘅。豪哥事先，你先入去等一等，其他嘅人唔好過馬路住，等我 call。有條西裝手上去接，大家唔好俾反應。Vivian， 情況點啊？基本上咧，啲組嘅同事已經 set up 好晒，而我哋嘅電腦咧亦都接駁咗去地鐵嘅閉路電視嗰邊。至於999中心方面嘅信息咧，亦都可以即時聽到。咁我哋3個人手提電話咧就勾咗4號機度，而其他以前同我哋接觸過嘅人嘅電話線就勾咗5號機度。呢度軍火專家 send 一份資料過嚟，已經證實咗拆竇上面嘅軍火係同前2日 A 組俾嘅線索係完全吻合。係啊，有冇受傷嗰個伙計嘅資料啊？係油麻地環頭嘅一個 CID。追住佢個伙計你都識㗎。點啊？佢哋喺旺角上咗地鐵之後，我啲人一直跟到九安堂，唔知係咪因為開個窗咧，所以佢哋疑神疑鬼。佢哋喺九安堂地鐵同埋火車站之間走嚟走去。咩揼啊？如果我哋唔留喺九龍塘選擇搭車離開嘅話，可能係有方法追蹤到佢哋下落。佢哋將八達通卡嚟嘛？冇錯。佢哋將八達通卡係俾遊客用嘅。八達通嘅中央電腦係冇登記過佢哋張卡嘅號碼。1個禮拜之前咧，高武佢哋喺便利店買嘢嘅時候用過八達通，當時我哋記低咗號碼嘅。鐘 Sir，中午新聞一出，所有人都潛晒水，冇一條針肯聽人話。有呢度喺邊度？荃灣啊，出閘時間1點47分。我要同景 Sir 交代一聲，即刻出發。喂，係10分鐘前嘅事咯喎，荃灣交通咁方便，去邊度都得啦。阿華，有冇辦法咧？即刻聯絡八達通嗰邊攞埋小巴同埋巴士資料。Sorry 係咩度？地鐵八達通嘅主要客戶，佢哋用中央電腦嚟處理數據，相對去處理數據係比較快。而其他交通工具同埋零售商戶咧，佢哋嘅處理收入咗數據之後，仲要傳輸到去終端系統作進一步嘅處理，所以我冇可能同步知道嘅結算報告嘅。咁即係話，高武嗰班人喺荃灣上咗小巴或者巴士，可以去到元朗、屯門，甚至乎天水圍都有可能。有幾多狗仔先可以湊慣成個新界北啊？或者佢哋去咗沙田啦、粉嶺、上水，點搞啊 ？Tony 啊，我係 Vivian 啊，啱啱收到消息咯，2個鐘頭之前，高武用張八達通卡喺屯門一間便利店度買嘢。咁便利店嗰邊有冇將個 shopping list send 過嚟？牙刷、毛巾、杯麵、啤酒，係咁多。
你講俾我聽，佢買幾多個杯麵，幾多支啤酒？半打杯麵，大支裝啤酒4支。啤酒係咩牌子啊？我覺得會係佢哋。Johnny 係咪你嗰邊嘅線報都話住佢哋喺元朗啊？冇啊，但係好明顯，佢哋想喺元朗度唞多一晚。頭屋企發晒你通緝相，佢想去公園開房都唔得啦。我知道高武份人唔會咁易認輸，佢亦都唔會空手而回，一定會揾笪安全嘅地方匿埋。係咁啦，阿葉上咗去踩線，一有消息我會通知總部，保持聯絡。拜拜。66、67、68、69啦。呢邊嘢出幾耐？我尋晚先翻，最新一期，好嘢嚟㗎。唔講大我都有介紹，得翻呢幾本，要買快手喎。毛 Sir 早晨，morning Sir，早晨。全港3萬個警察就係等緊我哋情報科一個電話，去邊度拉呢班拉低咗我哋伙計嘅悍匪。但到而家，我唔知應該點同人哋講呢一個電話。毛 Sir，根據八達通嘅資料顯示咧，公務佢哋最後逗留喺元朗區度，咁所以佢哋非法離境嘅可能性亦都非常之高。但似乎鍾 Sir 有另一個睇法喎。Tony， 根據一直以嚟嘅線報同埋 B 組對疑犯人格分析嘅結果所得，高武係一個絕對唔會易放棄同埋認輸嘅人嚟嘅，所以我假設佢仍然想犯案。所以暫時揾笪地方匿埋，就係元朗區。我估佢會揀一笪佢自己認為安全嘅地方，就係1樓1鳳。喺過去1個星期，我哋記錄到其中一個疑犯古大軍，佢曾經幫襯過旺角區1樓1總共5次。呢一本召妓指南係佢最中意睇嘅，而佢每次落嚟咧，都會去啲舊書攤度抄翻冇買嗰幾期嚟咪添。就算佢中意召妓啊，但你知唔知道？全個元朗區有幾多個1樓1啊？我哋唔需要知道晒所有1樓1嘅資料，淨係喺呢一本雜誌度登廣告嗰啲我哋就夠。我喺疑犯個單位度揾唔到呢一本雜誌最新嗰一期，但係根據 Kim Sir 嘅手足記錄，古大軍尋晚係有買過呢本書。而喺呢本書度賣廣告嘅元朗1樓1總共有23間。我哋只需要派啲伙計上去撳鐘仔，將冇人應門嗰啲單位一一記錄，就可以縮窄個調查範圍。毛 Sir， 如果高武呢一班人真係好似 Madam Choi 咁分析所講，已經潛逃離開咗香港嘅話，我哋做嘅嘢好簡單，就係同我哋外邊嘅同行聯絡。但係如果佢仲喺香港嘅話，呢個就係我哋情報科唯一可以確確實實做到嘅功夫。Tammy， 同我 check 禮賓府嘅會議幾點鐘完？我想盡快打電話俾一哥。情況點啊？誒 Madam 啊，喺30個鳳姐單位裏邊咧，我哋已經篩選咗12個有可疑嘅單位啊。而 C 組嘅同事咧就喺呢單位嘅附近度及實，而 A 組嘅同事咧就負責監聽佢哋嘅固網電話。不過唔知係咪因為生意好得滯咧，又或者佢哋就係用自己嘅手提電話，而個固網電話咧就冇乜點響過啦。我哋啱啱聽到個電話，有個鳳姐今日特別好胃口，佢竟然叫咗4個飯盒。送外賣㗎。哦。一嚿水啊！多謝啊！有冇影到啲咩？我覺得個鳳姐咧有啲唔妥。仲唔係你 call 嘅歐 Sir？ Mark，我估到你仲喺度。個伙計點？明叔啱啱做完手術，
醫生話佢捱得過嘅喎。咁就好啦。事發之後咧，環頭指揮官落咗命令，唔准任何人去跟呢個 case。我估係因為呢單係總部 case 係咪？我知道工作上有好多嘢你唔方便講我知，但咁啊，淨係話俾我知查唔查到班人啦。我唔想陣間明叔醒咗之後，我要講大話呃佢啊！以後你都唔使再講大話，放心同明叔講。我本來準備咗份禮物咧送俾你哋，慶祝你哋結婚週年紀念，但係留咗喺現場度執唔翻，爭住先。當差呢幾年我真係爭人爭唔少嘢。你今日份 statement 我睇過，其實可以話啱啱遇着剛剛，你冇錯。但唔見得我幾啱嗰個幣咧。你仲放緊假嘅，嚴格嚟講，你係冇條件去追殺拉人。咁起碼警覺性可以高啲，防範於未然啊嘛。講得好啊！你冇申請調錯部門。鐘 Sir， 你都叫鐘 Sir。哦，呢兩年幾都好少人咁叫我，唔慣啊。睇嚟我哋都要習慣一下點樣分啲人叫邊個鐘 Sir 啊。兩兄弟，你係我哥，你咪大鐘 Sir 咯；我係你細佬，咪細鐘 Sir 咯。聽日你放完假㗎咯喎。我特別同事非正式咁歡迎你加入刑事情報科。多謝。